你想唔想挑戰下我哋係啦，宮廷好聲音咧，想唔想挑戰啊？想啊，係。又想學習下啦。係，唔好講學習，其實參加嘅比賽好簡單嘅。你報咗名未啊？正話報咗啦。交咗報名費。你數係聽講咧，我哋今次呢個花影夢咧，有一半以上嘅票房都係明哥啲支持者喎。支持者你想先自己先，因為我哋都書話你每一場都要嚟㗎。係啦，仲有合家都要帶晒嚟㗎嚇，記住。好啦，既然阿明哥你話嚟參賽啦，又跨界別啦，你有咩帶俾大家先？咁啦，咁上到嚟好聲音嘅第三台啦。係參賽咧都要揾幫手嘅，因為我第一次嚟啊嘛，所以揾啲幫手。我都係第一次嚟嘅啫喎。好啊，咁我哋唱一首。謙虛嘅明哥真係。係。你要學習到。哎呀，真係下邊我哋向你學習差唔多。咁啊，不如咁啦，識一齊同我唱一首我哋花影夢嘅主題曲。得我哋兩個唔夠喎。係啊。揾多幾個啦。揾邊幾個啊？揾幫手落。揾邊幾個啊？頭先嗰啲都好唱得㗎。我啲個個都可以唱得嘅。係，洋洋上翻嚟，小喬上翻嚟，明心上翻嚟。好啦，我哋而家6位喺阿明哥嘅帶領之下，我哋不如試唱下《花影夢》嘅主題曲啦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嘛？好，一齊唱啦！我哋好，我哋企埋主題曲，大家又可以影到又拍到。好，音樂嚟啦！喂，呢邊有嘛？明哥帶領。撰寫和像，可空壓落，而直到散落，未有想過規則打破，人性社氣盡掉開闊無憂，我可高飛似那風走，發動入了飛，看憂困獸成莫收尾。也會穿越來問，彩滿天空任意闖，不需抖震，從像你那色彩也變繽紛。紅到西至陽海影光親愛心合愛，今世若放慢風風雲，同到路過亦算無憾。掀起風箏天際遠走，莫你指引。我可都飛似那，我嘅真歡好命我知音，到早世事越講你無份，我心刻浮，今世若後還穿風雲，行路未過亦算無憾，是願飛天際無常，共奏歌韻。好。俾啲掌聲我哋花影夢嘅主演團隊，咁多位。暫時喺台上就有6位嘅，點解我哋少咗一位嘅咧？東東。係啦，嗱，我哋咧花影夢咧，我哋見到個 poster 咧，有女主角谷亞薇小姐啦。咁但係微微因為臨時咧有工作在身咧，嚟唔到翻嚟記招。不過佢拍咗條片咧係俾大家睇嘅。我哋睇下先。呢個時候我哋睇佢片好冇？好。各位花影夢嘅支持機構伙伴、傳媒朋友、花影夢團隊嘅拍檔、粉絲們，大家好，我係谷亞薇。非常抱歉，由於我工作安排臨時有調動，所以我係內地趕唔切翻嚟香港出席今晚呢個記者招待會活動。我好興奮同埋好開心，花影夢加開咗4場，今日起就係城市售票網公開發售啦。雅樂同埋民間歌聲嘅碰撞，就係講述男女主角啦，男主角係我哋少明哥啦，嘅跨越身份界限嘅浪漫成長旅程喎，係好犀利咁喎，明哥，好多嘢都跨越啦，係佢今次無啦啦跳入咗呢個娛樂圈嘅火坑，係明哥你覺得點咧？暫時都好開心啦，有呢個機會，一個新嘅嘗試，新嘅學習，希望你哋多多提點啊！互相學習，太客氣啦，太客氣啦！俾啲掌聲明哥好唔好啊？嗱，我哋喺裏面咧有句説話咧係我哋嘅金句嚟㗎，就話有啲聲音咧就未必即刻聽得明，有啲故事值得你親自走入去尖沙咀文化中心大劇院度感受㗎。
咁啊，我哋花英夢咧，原來頭先微微講咗啦，我哋花英夢咧，我哋2場嘅限量預訂爆晒，冇錯，太好反應。係啦，咁為咗招呼咁多粉絲，唔想你。其實我哋間房咧，哇個頭都拗爆晒係嘛？我哋係開啲冷氣，其實都幾凍嘅。係，但係劉洋一路喺背對白，一路對白咧，佢出晒成身濕晒嘅。跟住阿嫂喺隔離，呢個你都係咁樣講係啦。所以我哋都要俾啲掌聲阿劉太好唔好啊？係，嚟緊靠你啦，劉太。係啊，捉住你老公嘅背係廣東話。好啦，跟住有哇，我哋風趣幽默嘅大師兄啦，飾演韓生皇帝嘅胡惟康。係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我喺入邊咧，屬於呢個係年紀細又輩分高嘅，真係。咁同埋《花英夢》呢套劇咧，好話唔好聽都係因我而起嘅。點解咧？就係我話要喺民間，唔係即係應該話係我好希望可以揾到一把天籟之音。哦。咁而跟住引發咗一連串嘅事情。冇錯。咁啊，文修就係宮廷入邊嘅音樂總監。咁佢就一次偶然喺民間揾到個文女，跟住偷運佢入嚟皇宮，咁跟住喺御前獻藝，跟住就感動到我之後咧，咁你覺得通常喺皇宮入邊嘅皇帝會做啲咩咧？選妃嗱，我唔知啦，你入場睇就知啦，入場睇就知啦。你哋心目中嘅皇上係做咩㗎？咩話？哇！你睇幾開心，個腦分畫面肉啊，聽到係嘛？總之大家好多畫面啦，留翻俾大家入場睇。我見到康無哥咁滿意嘅笑容，我都知道掂啦，呢度真係幾滿足啊個樣。好啦 ，thank you。跟住有哇，頭先耍劍舞又唱都有演得嘅宮廷歌姬飾演杜小喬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杜小喬。哇！你入邊係做咩啊？我係一個明愛暗戀補習社嘅歌姬。我係中意文修音樂總監啦。係音樂總監。冇錯，音樂總監。唔係你，佢個另外現實嘅音樂總監咯。但係皇后講嘅就係喺皇宮裏邊，好似所有嘅女性嘅生物都係歸皇上所有。哇！真係你唔好再笑到見眼見眼啦，真係好驚啊！OK，thank you 小喬，期待期待。跟住有宮廷音樂家嘅杜詠琛，詠琛。你嘅角色介紹下先。杜詠琛多職喎。係啦，咁但係戲入面咧演員身份咧，我飾演咧係明哥嘅下屬嚟嘅。咁我都係一個喺宮廷入面嘅音樂家啦。但係咧我哋好兄弟嚟嘅，係啦。係咪真係咁好就等大家睇下啦。哇 ，OK OK， 其實呢個世界都好多明爭暗鬥係啊。話就話同你做兄弟要小心啲。明爭暗鬥，明愛暗戀。仲有小弟飾演宮廷樂師嘅黃建東。咁今次我嘅角色咧，其實個喜感都幾重嘅。咁啊，啲場口咧又會周圍穿插啦。咁啊，我點介紹啊？我成日覺得黃建東都請喺我哋入邊咧，喺套戲一個好重要嘅橋梁。但係呢個橋梁係一個無形嘅橋梁，佢無時無刻會突然間彈出嚟，係咪？佢係宮廷中嘅幽靈，係喺個花盆後面就彈出嚟，屋頂又飛落嚟㗎。係，大家又係拭目以待。大家睇下。東東佢點樣隱藏咗一個宮廷，但係不停可以出現到，但係佢又好有作用嘅喎，好圓啊，好圓，唔該晒康哥哥。好，呢個時間不如請阿伍翔都講兩句啊，一場嚟到，係你唔使咁。未試過有啲 crossover 玩啊，加埋有啲粵劇元素，同埋咁多演藝界嘅精英啦，粵劇界嘅精英啦，咁啊呢個戲我覺得我會希望出到嚟一個好港式風味嘅一個 musical。咁啊，包括節奏啦、energy 啦，同埋人物最緊要，因為睇大家嘅 character 啦，我覺得，因為一個戲最好睇係睇人物，如果冇人物嘅話咧就唔好睇。冇錯。所以睇人好睇 AI 啊，係啱啊！你哋珍惜每一次入場睇真人演出嘅機會。同埋見到大家大家睇到個劇名《花英夢》好詩意啦，其實裏邊都幾多開心嘅嘢。我以為係幾殘酷嘅你咯，都有殘酷，有好多人性嘅嘢，但係都係一個比較喜感嘅一個 musical。係咪希望大家入嚟開開心心又見到明哥嘅一個突破？係啊，一定要佢突破啊！演員又有突破，係冇錯。音樂更加有突破啦。係，同埋最緊要我哋個 poster 咧唔係 AI 㗎，係咪？要澄清翻係嘛？我哋真係粉墨登場嘅人，我哋有去影㗎，係啊，有去影嘅，真係有去影嘅。好啦，thank you晒。嗱呢個時候我哋俾位傳媒朋友你要張合照先好唔好啊？好，唔該晒各位。
望望左邊嘅全部朋友。慢慢掃過去中間。簡單而隆重嘅祝酒儀式，麻煩我哋嘅同事。咁咧喺《花影夢》咧，我哋就會喺6月18至21號喺香港文化中心大劇院正式上演㗎啦。我哋呢個時間咧，有請我哋嘅主辦單位，有請我哋嘅主演，有請我哋台上所有朋友咧攞嘅酒杯，一齊嚟個祝酒先。20、21我哋補充一下，我哋係有晏晝場嘅。冇錯，係有個晏晝場。不如我哋先影嗰張相先啊！話我哋企埋大家企，親日啲我哋嗰啲係好有啲。場爆滿，演出成功順利，多謝晒 ，Thank you show， 同你，Thank you，尖沙咀文化中心大劇院見。冇錯，我哋禮拜6日咧係有下晝場同埋夜晚場㗎。多謝晒咁多位啊！再次預祝我哋花影夢順利 ，Good show，Thank you 晒，多謝你哋，見到我係嗰個何哥 ，Thank you。我哋不如咁啦，今日我見到在場都好多支持者嚟咗，我哋不如我哋大家企喺我個台，我哋調翻轉頭同你哋影一張合照好嘛？好，期望我可高飛似那風箏，隨着某人擺着枷鎖軟弱，困獸成木就飛翔，那居處別來嗎？海闊天空任意闖，不需抖雜，存着你那色彩也變繽紛。空石讓我影風箏，內心他怒，絕處可專風雲，後途未經亦說無憾，掀起風箏漸滯遠走，望你指引。讓我影內心黑暗，絕處可專風雲，後途未經亦說無憾，掀起風箏漸滯遠走，望你指引。期望我可高飛似那風箏，隨着某